做咗啥？係咪做咗啥？唔係啊，佢想幫我跑。好跳！喂，唔使3個孖一個啊，你喺出邊射波啫喎。去晒。喂，子文啊！子文啊，點解你去到呢度都要傳波？你上埋啦，好唔好啊？俾位啦，加啦！俾位，嗰啲啊！上邊一個手上邊，俾位做乜嘢啊？教練團睇下我少少，睇唔到。俾位側邊啊！我底線啊！做波線！喂，你唔好自己亂自己先，打返慢慢一球一球打咯。哇，個輸快攻啦！冇啦，斯卡。係鋪。走步。喂，個波爽啲啊，甩爽啲啊！冇每個人喺度諗3-4秒。得啦。再啦！係俾犯規！對啊，兩個對得啦！係咁多波啊！上晒！又慢慢嚟，搖籃。佢走，係喐！開步！喂，俾啲信心打，都未完。點啊？你哋仲要輸幾多球 turnover 啫？嚇？輸夠未啊 ？turnover。幾多比幾啊？司徒偉29-19。喂，立啦！OK。有啊！精神啲啦！我係未完㗎！1、2、3，掃！睇先，我有一啲啊！呢個輸咗邊個啊？俾落去！得啦，佢走！咩晒？唔係即刻射啊！阿俊源啊，你3分都唔係好準。大哥，係繼續！開啦！上去啦！好靈往下邊幾個？係佢得。俾落去！有咩唔得？冇落手啊！多啦，係得，繼續。幾多號啊？5號。佢亂打㗎咋？喂，打好自己，未完㗎。
真真醒目啊！幾叫阿日打阿日，真醒目啊！阿日，阿日，得嘅你鏟咪得咯。真真睇後面得啦，係，企度走，得啊！冇氣啦佢，阿明，繼續逼啦，你又鏟，逼啦！好咩？係啊，你蝕晒啦，個個都唔揀佢，大家劈揀佢啦，定選。你阿日試下啦，冇淨係望死一個得唔得？屌，你哋出面嗰啲冇信心打入去就唔好打啦。阿明睇8號，打入去。坐要企度企度，哇！做乜嘢啊？企度，好嘛？拍手啦，跑翻啦！去衰，去衰，企度，喂，如果你係咁樣打完分波嘅，咁你唔好打啦。逼咩？我避佢，話佢避佢。喂，自己有啊，出聲啦！全波佢逼一下先啊！拎翻個位啊！幾比幾啊？係啦，22比33。英人，點啊？打上去，起上，進完逼，中間有冇截晒啊？起到氣，俾壓力啊！冇乜啫，呢班咩位啊？走波，冇晒！喂，係咪好緊張啫？準備，係，逼啦，阿力！點啊？你又收落去？哎呀！退啦，退！最後3分鐘。球波啊！手波，一球一球中！手波！出聲啦！點解會係我哋出聲㗎？攞啊！佢隻走喎。吹咗！換人。張宇，33比24。成日得個鏟。教練，冷靜。張宇。張宇，逼邊你要接波啦啊嘛！呢幾個睇住，坐住啦！點啊？做乜嘢啫？有人抹嚟咩？慘啊！你傳波不如唔好打啦，咁中意傳。逼啦！望下入邊。時間1分40秒。算數。24-33。9分波啊！2號3球。搶啊！防守要。喂，對呢個。哇！係啊！換人。坐低先。賴出真，賴一邊，賴出真。出聲啦！阿明，最後2分鐘收窄啦，一邊。肥波，咁靜不如唔好打啦！右手，係，嗰啲。對晒，阿明。你照真半隻。打入去啦，又順帶出嚟，又好啲嘅。右邊。你走步。3秒進攻。
最後20秒。下邊一球20秒，嗱，再張招坐，可以得啦，呢邊。逼啦！16、15、14、13、12、11，10、9、你自己去啦！快人！4、3、2、1，你去到呢度仲長。好啊，我有計漏啦，我計都我都3分啊！比數24人哋係咁可以打嘅，加上你個個慢慢冇上去，快攻箭頭最所以我隔離喎。係咪要啫2分？要唔好打啦？你點